感謝主，感謝主。今天早上響火車頭做咩呢？照舊啦，整火車要去吉隆坡，同 ALB 啲弟兄姊妹嚟到相聚，一個禮拜一次，一星期一次做呢個動作，係非常嘅開心。雖然要三更半夜起身，3點至3點幾嚟到火車頭，而家係4點，重點嘅火車，都好感謝主有機會嚟到服侍，其實就係一齊歡喜快樂嘅度過一個嘅週末。做啲咩？好多嘢可以做啊！敬拜主啦，讚美主啦，感恩啦，一齊食嘢啦，一齊傾偈啦。亦可以帶你去買嘢啊，一齊去行街啦。去享用好好食嘅好多嘅吉隆坡嘅美食啦，都可以傾心事，亦可以鼓勵大家，被鼓勵支持。好感恩做開呢個動作已經係2年幾，接近3年啦。好多人問我你唔攰嘅咩？我攰㗎，當然，但係攰得開心啦，攰得有價值啦，攰得有意義啦。最主要嘅係能夠榮耀主，可以嚟到幫助佢哋，無論大小事，帶位啦、收貢獻啦、帶你去用餐啦，無論做咩都好啦，一齊開心，一齊笑，一齊喊，一齊分享見證，都好開心嘅。因為做人就係要有呢個嘅意義，有呢個價值，付出咗唔係在乎你得着嘅咩？要有意義，係嘅。當我哋嘅生命有生命嘅時候，我哋睇到一切都係好不一樣嘅。係咪弟兄姊妹入邊冇紛爭、冇意見、冇自己睇法咧？梗係唔係啦。我哋人類來自唔同嘅背景、唔同嘅家庭，呢啲係免不了嘅。就係主要係喺呢個當中，我哋能夠學習彼此嘅嚟到包容，彼此嘅嚟到相愛，彼此嚟到榮耀主，彼此嘅嚟到服侍。就係好感恩有呢個機會，神嘅帶領，使到我能夠每個星期六都有機會，無論喺 ALB 嘅英文堂夜晚下晝5點，或者係中文堂早上9點半，我都好歡喜快樂嘅嚟到見我哋屋企人啊，在主裏嘅屋企人，特別係嗰啲失明人士，因為我本身都係算一個失明人士，我嘅右眼係睇唔到嘅。感謝主，我嘅左眼正常。你問我你夜晚可以揸車嘛？可以，我通常比較喜歡帶佢哋。可以，真係可以。除咗飛機唔可以，因為我冇攞飛機師嘅牌嘅。就唔得咯。咁樣除咗攰，除咗開心快樂，除咗有意義，仲為啲咩咧？為啲乜嘢？應該諗下先。為着你，為着主，為着去。我哋人生短短幾十年，其實為乜啫？有一日我哋都會離開世界，能夠帶走咩嘛？梗係唔能夠啦！天堂乜都有，若然你信得耶穌，你會上天堂。你唔需要地上嘅任何嘢，唔需要金錢，唔需要物質。係嘅，有時我哋喺世界上為喺面子，為喺名譽地位，為喺金錢，我哋打生打死，最終有一日我離開世界嘅時候，呢啲嘢帶得走咪？帶唔走啦，係咪啊？而家半夜3更4更，有人喺度有摩多，有人響樹停火車，呢個就係生活。生活必須要面對好多嘅問題，呢啲問題好唔好啊？梗係唔好啦，問題都會好，傻咗咩？但係我好中意但亮尊。我哋 William 弟兄嚟自巴克嘅講，讀到呢個經節講，凡事互相效力，對愛神嘅人得益處。係嘅，呢個神嘅話語真係使我哋能夠得益處。點樣得益處啊？唔好事情都發生，係啊，唔好嘅事情發生，我哋都可以有益處嘅。首先我哋會俾呢個環境啦，神通過呢個環境，通過呢個問題嚟到磨練我哋啦。神通過有時啲唔可愛嘅人，或者有時自己都唔係好可愛嘅，彼此嘅磨練，彼此嘅學習。所以今日能夠做呢個分享，非常開心，非常嘅歡喜快樂，俾我能夠體驗到咗啦，再次提醒我哋擁有嘅一切都唔係必然嘅，甚至乎我而家嘅生命，我哋都唔知下一個 minute 會唔會發生咩事。當然我哋唔希望有咩大災難，但係有啲嘢係意料意外嘅，所以就叫意外啦。冇人中意意外發生，但係往往都會發生嘅。好啦，咁樣我哋從問題入邊學到啲乜嘢咧？又話凡事互相效力喎，對愛神嘅人得益處，有咩益處啊？使到我哋更加似耶穌啦，使到我哋能夠更加嘅有愛心啦，更加有耐性啦，使到我哋能夠真係可以嚟到不斷嘅學習。重要嘅係咩啊？聖經講最重要就係我哋嘅生命改變，要類似耶穌。因為在創世紀神創造天地萬物宇宙嘅時候，一切都係美好嘅。但係神對人好好，佢講我俾你有選擇。點知有選擇咧？有好有醜，就有得選擇。如果每樣嘢都係已經 blend 晒落嚟嘅，咁我哋冇得選擇噶啦，就被逼去接受。所以神俾人自由，就佢創造咗一棵叫做分別善惡嘅樹，有呢個伊甸園。哇！今日又唔係喺伊甸園喎，今日喺呢個火車頭嘅呢個花園都唔錯下，又有 town hall。所以就伊甸園嗰樹有一個分別善惡嘅棵樹，
就係俾我哋能夠去選擇啊。神講呢個伊甸入邊每一棵樹嘅果子你都可以食，可以享受，但係唯獨呢個分別善惡嘅果子你唔可以食，食開你必定會犯罪。犯罪嗰日發生咩事咧？亞當夏娃嘅眼就打開啦，咁我哋睇到佢哋係咩？赤身露體嘅，咁我哋覺得好馬騮啊！馬來西亞人講好馬騮，可能香港大陸嘅人就唔知咩叫做馬騮，就好羞恥啦，係啦。所以咧就用無花果樹嚟做一個裙嚟遮住個重要部分。但係呢個人嘅方法行唔行得通啊？行唔通啦！神愛世人，神都知道人有時會犯罪噶喎，都唔聽話噶，所以佢又有呢個奇妙嘅計劃。神愛世人，將他的獨生兒子耶穌基督從天上嚟到世上，為咗邊個？為咗我哋啲衰人啊、罪人啊，對唔住啊！做咩我哋犯咗罪咧？做咩我哋係衰人咧？因為我哋唔聽教聽話，我哋不當做嘅應去做，應當做嘅我哋就冇去做啦，所以就犯咗罪，冇順服神嘅旨意，就係食開呢個分別善惡嘅果子。因為呢個原罪亞當夏娃犯咗罪，所以人類喺呢個世上出生嘅每個人都帶着一個原罪嚟到呢個世界，所以有罪嘅時候就不得了噶啦！不得了嘅時候點樣啊？好在神有救贖，就係差派獨生兒子耶穌基督嚟到世上，唯獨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在呢個約翰福音3章16節新約嗰時候講到，所以我哋要信耶穌，我哋得到拯救。信咗耶穌有永生，信咗耶穌我哋能夠可以有日嚟到世界時候上到天堂。兄弟姊妹、親戚朋友，我呢個時刻就要呼召你哋嚟到信耶穌認罪。有時我哋講係啊，我冇罪，我又冇殺人，我又冇偷嘢，我又冇做強姦之類，係，但係有時首先有原罪啦，過後有時我哋都會心入邊憎人哋啊、恨人哋啊。又話啲少少嘅貪婪都係有罪，因此有罪就不能夠上天堂啦。因為神係聖潔嘅，所以我哋因此就要嚟到神嘅面前嚟到認罪悔改，接受耶穌成為我哋個人救主。因為耶穌基督就十字架，佢受嘅鞭傷，佢被釘喺十字架流出寶血，洗淨我哋嘅罪，所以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所以今日你可以信耶穌。如果信耶穌點信啊？呢啲係咪教堂？信耶穌唔需要響教堂嘅，響世上任何一個地方都可以相信佢。就你跟住我做以下祈禱：真係主耶穌，我承認我係罪人，主耶穌懇求你嘅寶血潔淨我一切嘅罪，使到我能夠得到永生，成為神嘅兒女，使到我能夠享福在世，或者係到天堂，我都能夠與你同在，能夠俾神你嘅兒子嘅寶血嚟到潔淨。主啊，我而家係接受耶穌成為個人救主，用耶穌嘅名祈禱，阿們。就係咁簡單啦。如果以上呢個祈禱都適合你嘅，係你嘅心意嘅，你都想認罪悔改，做一個聖潔嘅人，因為神係聖潔嘅。當我哋聖潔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返到神嘅懷抱，我哋成為神嘅兒女，真係好得無比啦。所以就呢個時刻，我祝福大家，我為大家你要做一個祈禱嚟到祝福。即係主耶穌所聽到呢個短片嘅主都係有你揀選嘅，都係有機會嚟到聽福音，嚟到接受耶穌。主耶穌親呢個聖靈，你嚟到幫助所聽到所睇到嘅，在呢個時刻都嚟到依靠你，嚟到信靠你，靠住耶穌得勝有餘。在世界有苦難，但係耶穌係我哋隨時嘅幫助，領受呢個祝福。大大嘅祝福，亦求神俾你有聰明嘅智慧，使你做每一個選擇，每一個決定都係正確都係啱嘅，使你能夠真係嘅得福，使你能夠真係好似聖經所講嘅，凡事互相效力，對愛神嘅人真能夠得到益處。係啦，時間就咁上下啦，所以祝福大家，下次再見啦。我要上火車咗，拜拜。我要同吉隆坡嗰啲阿加比 ALB 嘅弟兄姊妹嗰啲新命人士見面啦。好，大家好，或者我哋下一周再見啦，或者去到吉隆坡見啦，拜拜。